望埋去咧，呢條裙令到佢咧就好似個未成年嘅細路女咁樣啊。咁呢條裙本身唔係唔靚，但係只不過係唔適合佢咯。令到佢好怪怪地啦，咁亦都太過細啦，太過幼稚啦。對鞋嚟講咧，就有少少 outdate 咯，即係嗰個款係都有啲土啊。咁 Nude Colour 嚟講咧幾襯佢㗎，因為佢本身係個唔係咁白嘅女仔啦，但係因為佢本身好健康嘅膚色啦，顯得佢好健康啦，好 sexy 啦，once again 亦都好 feminine 㗎。咁我覺得佢着得好好睇啦，咁所以我俾4粒星佢㗎。係着得佢好靚啦，亦都好適合佢嘅 skin tone colour 啦，顯得佢有啲成熟，但係成熟得嚟唔係老嗰隻喎。顏色嚟講咧就係好 contrast， 但係我真係好中意佢呢個 combination colour 啦，比較 skinny， 咁所以咧變咗好似冇乜肉咁樣，冇乜身材咁。呢個 mango yellow 嘅呢個 colour 咧，其實對佢嚟講咧唔單止冇影響佢個膚色啦，反而仲覺得佢咧望埋佢咧就更加白，所以係更加靚㗎。suede 啊，或者你叫天鵝絨嘅質地嚟講咧，就怪怪地啦。咁所以咧，俾我嘅感覺咧，佢望埋去咧，就算唔似個芒果，都似嗰啲玩具嘅 stuffed animal 啊。短少少嘅話咧，佢就變咗好 sexy；再長啲嘅話咧，就 elegant。咁而家嚟講咧，我就覺得呢條裙就怪怪地啊，呢個 link。咁如果佢襯黑色嘅高踭鞋嚟講咧，就太過 heavy 啦。咁但係嚟講咧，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有少少太長啦。今次短身啲嚟講咧，我相信呢條裙咧會更加好睇，更加適合佢啦。佢呢隻嘅白色嚟講咧，襯佢個膚色嚟講，好似今次就麻麻地咯。見到咧就顯得佢更加古銅色啊，更加 dark 嘅。咁希望佢係攞個手袋咧係個 matching 嘅黑色嘅手袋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覺得如果佢着咗黑色嘅高踭鞋，仲要咁白色嘅 outfit，成件白色嚟講就 too much 咯，個 contrast。